搞緊咩嘢啊？嗱，咪整緊呢啲潮式嘅蠔仔肉啊，係我個人好中意食，所以我中意做呢個菜。而且你睇下呢啲真係純正嗰啲用鄉下嚟嗰啲番薯粉嚟嘅，做呢個嘢必須要係用鄉下啲番薯粉先做得到嘅。啲斤兩啊準確到黑㗎。到時等我整好啊，煎過嚟試下嚇。好，我唔知你中唔中意食啊？我都 OK 嘅，咩都食嘅。咩都食係嘛？因為我哋又要做多啲呢啲地方特色嘅嘢，咁啊價錢就唔好做咁貴，因為依家啲經濟係嘛？咁啊呢啲菜式我覺得又幾適合，又幾香口。豆打粉啊，啱啱好130克。呢啲嘢全部要撈勻佢先，因為咧呢啲粉啊全部撈埋一齊，即時煎就煎唔到嘅喎，要俾啲時間俾佢發酵一下嘅。生粉啊100克啊，好，攪勻你俾佢發酵半個鐘先嚇。嗱，呢啲就啱先即係發酵好嗰啲咩嘢啦，嗰啲粉啦。嗱，首先講明啊。唔一定係正宗，但係我覺得咧，我接受得到，因為咧你打住話潮式係嘛，都代表住地區。咁啊，你講得呢樣嘢，咁啊唔知道到時嗰啲地區啲兄弟係嘛，會好多人會評論啊點樣啊，所以我唔夠膽講一定係正宗，但係我覺得我接受得到。因為啲蠔仔有啲腥，一定要俾啲胡椒粉落去。啊，俾少少呢個辣椒粉落去，芫茜、蒜苗，煎蠔仔肉好關鍵嘅蠔仔肉。好多人呢，比如以為呢啲係雞蛋嚟嘅，煎蠔仔肉呢，必須要係鴨蛋，你粒鴨蛋啊！鴨蛋同雞蛋咩區別啊？鴨蛋香好多㗎，係雞蛋冇咁香㗎。要壓兩邊都要壓到佢金黃色先得嘅，睇落去又好似食煎蛋咁樣，到時你食你就知道㗎啦。成品就係咁樣嘅效果，所以話你話佢係咪正宗靚唔靚，食先知嘅。我個人就中意咁樣食。試試個效果。爐都未開啊！試菜係嘛今日？係啊，試菜啊嘛，我就想試試呢個效果啫。依家咧你睇佢係咁樣，但係食咧，我個人認為就我個人好中意啊，咁樣食，因為我可以食到蠔仔嗰啲香味啊，同埋嗰個薯粉啊嗰種啊，軟軟糯糯咁樣好香。嚟，你自己都試下，你自己都試下。咁啊，咬落去脆脆地。係啊。咁啊，有蠔仔咧，好重蠔仔味。係啊，所以佢同潮汕嗰啲蠔仔肉，佢又有唔同嘅風格啊！因為我咁樣中意，點解會中意佢咁樣咧？我係中意佢嗰種蠔味啊，好濃啊！咁表皮佢係脆嘅，入邊咧佢就薯粉嗰種軟糯味，係嘛？即係如果你話賣相肯定唔得啦。我第一次試工具我都唔係好熟啊，爭啲燜低，爭啲燜咗添，但係味道。同埋依家煎出嚟嘅效果，我覺得就已經差唔多啦。賣相要執佢咁樣，咁啊嗰個用具啊要熟悉咗之後摸熟咗，咁啊煎出嚟到時個效果咧就慢慢啊就會靚啊，因為夠軟要夠軟，咁啊但係食咧就幾好，係嘛？食幾好食啊！即係做出嚟嘅嘢咧，你只要咧即係食客顧客接受，係嘛？你就冇話講邊個正唔正宗。係咪？因為我哋做出嚟嘅嘢，無論係你係邊個人做，邊個地區做出嚟，都係做俾客人食嘅啫。口味都會唔一樣嘅。唔一樣，即係話，所以我呢係打咗潮式蠔肉，因為咧的而且確係做蠔肉嚟講，
係潮州嗰邊啲人嗬，地區嗰啲人係做得比較出名啲嘅，所以咧菜名咧係用咗潮式項落，但係做法啊同埋嗰個架步啊係嘛手法啊都冇人哋做得咁咩嘢係嘛，但係我個人認為始終都係咁嗰一句，要做出嚟嘅嘢最緊要咧就係客人去接受你就得㗎啦，但係咧選材係真係有講究。